我打個招呼先。Hello， 大家好。Hello， 我係古卓文，你哋好。今晚好開心啦，可以嚟到呢度同大家見面，亦都我知道大家咧都食得飽啦，都玩得好開心啦，成日玩。咁而家就要聽歌啦，咁我哋嚟音樂先啦。Follow me right now， 俾啲尖叫聲嚟聽下得唔得？再大聲啲得唔得？Follow me， thank you。咁咧好多人咧之前都問我點解 follow me 好似聽到好多人聲咁樣，因為係咁嘅，因為我都即係望落去又比較年輕，但我都18+25㗎啦，咁所以咧就未見到好似而家新一代而家嗰啲歌手咁叻啦，又唱又跳咁樣，咁啊所以咧即係你知啦，去到咁上下年紀。即係唔係你哋啦，我都有啦，上戲唔接下戲嗰啲，咁所以咧就有好多人聲佔住我。不過咁全部都係真唱嘅。你頭先見到好聲，因為我呢度聽唔到有聲嘅，你哋聽唔聽到有聲嗰啲？聽唔到嘅，即係唔係我問題，大家都聽唔到嘅，咁即係真唱，係啊。好，我哋中年好聲音出嚟嗰啲人咧，全部真唱嘅。好犀利嘅，多謝大家。好啦，咁跟住落嚟繼續唱啊，咁都係繼續唱翻我自己啲歌啦。咁阿靚仔嘅歌，唔該。同呢啲嘅朋友打下招呼先。Thank you， 多謝。好啦，咁唱咗3首自己嘅歌啦，咁都要唱翻人哋啲歌。咁喺呢一度咧，我揀嗰首歌咧，我自己就好中意嘅，咁我都好少唱嘅，做咩？聽唔到啊？又聽唔到我嘅，唞大啖氣先。唔係我頭先講，而家聽唔聽到？咁我頭先講咧，咁就頭先就唱咗自己啲歌啦，有啲唔係好慣講嘢咁先。咁而家咧就唱翻人哋啲歌，咁呢一首歌咧我就好少唱嘅，咁我相信咧大家都會中意聽嘅，聽到講嘢係嘛？好清楚係真係懶啊，費事丹田都費事用嚟講嘢，真係大鑊。好，送俾大家呢一首歌係有心人，好，唔該。無味，或有心暗來，明我慢慢啊，誰說這算是情愫？從眉梢中感覺到，慢慢先，從眼角慢慢先，慢慢先，彷彿已是最直接的裸露。哇！真係我琴日最我 Facebook 嗰間望我樣，我真係後生咗嘅。呢一句你哋又聽到，我頭先講嘅你哋話聽唔到，因為冇玩我哋啊班友仔。係啊，真係做咗3次真係。真係。話你咁快，大聲啲啊！大聲啲啊！停啲嚟，hello。嗱，打4唱一齊唱下。
係，hello，慢慢啊，小心小心。hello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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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好，hello，hello，你好，好，全場一齊嚟啦！ Thank you。OK， 多謝晒唱文，哇，好好聽啊！中唔中意啊？多謝。哇，唱到索晒氣咁啊！咁大家真係好熱情啊！係啊，好熱情啊，係啊，啲股份係好熱情。亦都有啲新朋友喺度啦，多謝晒你哋嚟到呢一度啦，亦都好多謝你哋嚟到新華呢一個團啦，好多謝。 不如咁啊！我哋今日係復活節嘅晚會，我哋送一啲祝福俾咁多位新華旅遊嘅朋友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！祝福就唔使揀節日去講嘅，日日都可以祝大家身體健康啦、開心平安啦。咁做生意嘅朋友就賺多啲啦，打麻將嘅女士就日日自摸啦，麻雀啫，麻雀係啦，自摸咁大三元又好，18羅漢又好。 咩大4尾啊、13腰嗰啲乜都好啦，係總之大家最緊要就身體健康、開開心心啦嚇，多謝晒。OK， 多謝晒唱文，多謝。OK， 多謝晒。拜拜。哇，好似好唔捨得咁樣喎，你哋啊。OK， 咁大家仲想唔想再聽啊？ 咁睇你哋嘅熱情夠唔夠先得啦！嚟，如果仲想聽卓文唱歌嘅，俾啲熱情嘅尖叫聲先。我覺得唔係好夠啊！頭先你哋唔係咁樣嘅，食完飯仲可以多啲嘅嚇。係啦。唔係我一上嚟就反應好好㗎啦，大家話係咪咧？ 係啦，咁我哋都俾啲掌聲我哋嘅司儀姐姐啦 ，Angel 啦，多謝晒你。OK， 咁卓文需唔需要唞一唞先啊？唔使㗎啦，唔使啊，唔使㗎啦，唔使啊！嚟，我哋將所有嘅熱情，1、2、3，好，咁好啦，我哋嘅氣氛唔好俾佢停啦，嚟啦，啱啦，嚟啦，過啦，嚟啊！ 嗱，不如咁啦，嗱，而家在座企起身嘅企咗起身啦，不如坐低嘅朋友仔都一齊企起身好唔好啊？好唔好啊？大家一齊舉起你哋手上面嘅棒棒，舉起晒所有嘅，我哋一齊開 party 好唔好啊？嚟啦嚟啦！ Make dance with me, come make dance with me. Thank you， 拜拜。多謝，卓文，請留步。今日真係好多謝你可以嚟到我哋呢度，同大家一齊度過呢個復活節晚會啦。咁啊，最後不如影張大合照好唔好啊？好啦，請攝影師嚟到我哋嘅舞台呢度。咁啊，卓文唔該就背向大家，我哋咁樣。 吞後，係啦，吞後少少，吞後往呢度，呢度，係呢個。